Hello，大家好啊！球季終於去到最後嘅一個星期啦。我哋曼聯嚟講咧，其實就已經基本上可以講咧，就可以個總結㗎啦。點解咧？大家都喺經歷過呢個成個球季嚟講咧，啱啱我哋呢個禮拜就輸咗歐洲最後一場賽事，即係今屆歐霸嘅最後一場賽事啦。我哋就最後咧歐洲嘅賽者資格都冇咗啦。我哋聯賽嗰方面咧，基本上就排名都已經排定㗎啦。喺一個比較後嘅位置，亦都係一個大家都好理，即係大家都成球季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唔理想嘅位置嚟嘅。我相信每個球迷都唔係太高興啦。對於呢個嘅，或者大家都好傷心，究竟曼聯今年球季發生咩事咧？換咗班主之後，同埋經過呢個整個球季究竟我哋個曼聯會唔會繼續沉開啊？定還是會係點咧？今次嚟講咧，就想同大家做個總結。經過呢個漫長嘅球季，我哋就喺季中之前咧，11月、12月嘅時候，我哋就換咗另一個主席咧，就係阿摩連啦。佢由嗰段時期開始咧，就帶領我哋去到季尾啦。其實季初嘅時候，大家都應該都明白他格嘅有球過幾場嘅成績嘅時候咧，其實都已經係有咗個即係對於我哋今季嘅成績嚟講，其實都有少少嘅暗示㗎啦。其實大家都見嗰段時間咧，其實他仲喺度嘅時候咧，其實都係好飄忽啊。同埋佢啲球員嘅心態其實都未必話無論狀態好心態好，其實都發揮唔到一個過往應該發揮嘅水平。去到季尾甚至係季中嗰時候，阿摩連接手啦。有一段時期可能大家都覺得可能會好啲喎。但係去到最後即係可能阿摩連嘅戰術開始已經開始運用緊逐步運用緊嘅時候啦。其實即係我哋而家嘅阿摩連嘅睇到一啲嘅我哋現有球員嘅一啲嘅問題咧，其實就已經講過啦。其實照而家情況咧，成績都未必會特別好，甚至有機會咧就出現降班嘅情況。確確實實啦。其實如果今季嘅成績除咗降班嗰三隊之外啦，其實我哋嗰個成績咧根本就真係接近降班嘅邊緣嚟嘅。個位置其實而家大家都見到啦。我哋嗰個位置根本上就係即係我哋之前曼聯以嚟咧，歷史上亦都係第一次嘅即係第一次嘅近代歷史嘅低位啦。分數上亦都好低啦，亦都破咗好多個，俾人破咗好多個紀錄啦。亦都係自從愛耶斯定係邊一個嘅足球員多咧，就再一次就冇咗個歐洲嘅比賽。我哋今次直情係連歐霸同埋歐聯兩樣嘢都冇埋。應該係第一次。我哋就要嚟緊係咩？專心聯賽啦，下個球季。其實即係如果成個球季嚟講啦，呢成個球季咧，我就覺得曼聯都幾多新聞嘅。無論係關於管理層又好啦，甚至係球員嗰方面咧，其實都有嘅。但係咧，我先講球員先啦。其實今季嚟講，我哋都有新加盟，好似迪列治季中嚟嘅多股啦。季初嘅時候仲有其他好似馬薩瓦里姆安迪啦。甚至係舒斯係啦。呢幾個咧都係我哋季初嚟啦。季中就多股嚟啦。阿摩連嗰段時期引入啦。整體上嚟講，其實我
即係其實佢對佢哋嚟講都算係滿意嘅。咁尤其係阿馬沙馬瑞啦，同埋地址咁，其實佢哋兩個都係亞伯人過嚟嘅。咁其實如果佢哋冇乜話特別病痛，咁今季其實都見到佢哋好多時間都會有協助埋上陣嘅。咁嗰段時間其實都算穩陣。嗱，甚至係其實佢哋遊喺度嘅話，咁其實對於當時一個比較穩定，仲係比較未至於話喺度依個水平嘅時候，都仲係處於中游啦，唔係處於下游嘅時間咧。咁嗰我哋嘅成績都仲係有機會可以再跳翻上去，但係好可惜嘅就係尤其地利知啦，咁後尾都即係上我哋歐霸嘅決賽都上陣唔到啦。咁更加麻煩嘅就係去到季中嘅時候啦，馬天尼斯再一次嘅重創啦，咁更加係我哋嘅調動少。咁當然我哋喺呢個球季其實我哋都有幾個年輕球員其實都睇到嘅。咁再講翻頭先，我哋新加嘅先講漏咗頭先新加文。咁其實新加文嘅球員，我哋其中季中啦，都俾人話到，即係話到彈到冇人有即係季賽嚟嘅出師啦。咁其實初已經入咗第一球之後，咁其實好多是有嗰份上陣咧，咁其實都出現過有球荒啦。咁去到季中啦，阿摩連嚟到嘅時候啦，咁後尾去到我哋依家球季尾啦，咁其實呢段時間咧，咁當然佢都有試過季尾之前，即係尤其歐霸決賽之前嘅，其實都經歷過一段都長傷嘅。咁但係呢個長傷咧，咁但係佢之前阿摩連俾佢有份，即係因為一個球，我哋當時都其實都算係水平較多，咁佢都有份上陣，佢亦都做到佢嘅責任，發揮到佢嘅本分去入一波啦，做攻勢啦。咁其實喺嗰段時間咧，佢有份上陣嘅正選啊，或者後備，其實都球迷對佢嘅表現都好比較欣賞。咁好可惜啊！咁但係季尾即係我哋呢度季尾時間，佢先翻出嚟啦。咁佢如果講新加盟嚟講，其實呢幾個球員咧特別都係好嘅。咁當然多股喺季中嚟到喺在阿摩連嘅戰術嚟講，喺左翼嗰邊當然係幫助唔少。咁但係都可惜啦。咁始終都係後生啊。咁可能下個球季咁睇下亦都就俾多啲時間佢去再去改善下佢本身可能都有嘅問題啦，甚至係再繼續去提升佢嘅表現啦。咁其實有咗佢，其實我哋側翼嘅講，其實真係多咗嘅，即係尤其係左邊嘅運用金，佢其實亦都打到右邊嘅。咁可能講翻現役嚟講，咁我頭先都講過啦，馬天尼斯嘅重創咧，咁就係嚴重影響咗我哋後尾嘅一啲嘅情況啊。咁其實長期傷兵方面你都見到啊，即係除咗馬天尼斯之外啦，咁後面啊蘇爾啊，咁就算佢後尾復出得勁，其實個表現咧都唔係太好嘅。咁都仲要慢慢適應。咁下季都唔知佢繼續喺度啊，定係點樣嘅。咁都要，自從而家我哋都已經冇咗歐洲賽啦，再睇翻聯賽，咁會唔會放走佢啊？定係再俾可能半年時間佢，即係半個球季佢，咁就睇下嚟緊梅方啊佢哋嘅決定。咁當然啦，喺阿波連接受咗呢段時間啦，咁我哋現役嘅球員嘅表現咧，其實都幾好嘅。咁比較突出嘅，我相信係我哋見到有我哋可能見到年輕球員嚟講，奧比馬田啦，希雲季中加盟嘅希雲啦，咁甚至係季尾都試過上陣過嘅。我哋嘅一個後防嘅新進嘅青年軍啦，咁其實嗰個係同文路其實都係同一屆嘅。咁今屆就終於有機會喺我哋嘅
正選板凳都出現過。咁都仲有中場嘅通扣連啦。咁有一段時間阿姆連嚟到嘅時候咧，或者係有隻塔克嘅時間咧，其實佢都係排喺卡斯米魯嘅上面嘅。咁當然啦，去到季尾嘅時候，咁大家都見到啦。我哋喺我哋歐霸嘅成績嚟講咧，卡斯米魯其實都係付出咗唔少嘅，尤其係最尾嗰段時間咁最好可惜我哋喺我哋歐霸嘅決賽最後一輪就係一個烏龍，即係俾對方我哋喺度嘅烏龍波啦，導致我哋最後失到咗呢個嘅錦標。咁其實整體嚟講，現役嘅球員咁我哋冇被遮走嘅，咁其實都發揮得即係好差喺聯賽嚟講。成日都好似棄踢咁去到好後段嘅時間，咁我唔使點名講邊個，咁大家都有球每一次嘅即係睇直播啦，有睇比賽嘅應該都知道。咁當然啦，其實後尾亦都見到有萬字，咁萬字呢個長期傷病咧，咁後尾又出翻嚟啦。咁但係都係下一屆會係點咧？咁其實都係要真係有嘢都係睇翻球會點樣球會嘅決定啦。咁主要頭先講話有幾個借走咗啦。咁安東尼福哥真祖咁呢幾個咁其實尤其係講呢幾個咧，咁其實相信下屆都有機會咧，佢哋係會離隊㗎啦。咁因為其實佢哋嘅薪金水平嚟講咧，實在太高。如果對於現時我哋球會，甚至係其實過往佢阿摩連嚟到嘅時候，佢嘅表現嚟講咧，尤其係福仔啦，同埋尤其福哥同埋安東尼咧，咁其實可以講緊拜拜得㗎啦。其實即係除咗佢身價太高之外，咁神助更加係車仔有機會放翻轉頭。咁但係咧，其實相信球會都係會有機會都會係放佢走嘅。咁始終呢幾個所以唔好意思，呢幾個球員咧，咁其實佢哋都係身價過高啦。咁當然卡斯米魯嘅身價都係高，但係卡斯米魯有佢嘅作用嘅。咁尤其季尾大家都見到，阿姆連都好重視。咁佢基本上其實佢搭住烏干迪咧，咁其實佢有佢嘅作用嘅。咁季尾一定走嘅，咁其實就係冰人啦、列羅夫啦、甚至係艾力神爺爺啦，同埋伊雲斯，咁呢幾個都會走。咁當然同埋我哋嘅第三個就湯皮特其實都會走啦。咁所以咧，咁嚟緊仲會出現有啲咩變動收球咁。我哋見到可見嘅就係其實季尾呢段時間即係去到季尾依家時間咧，咁其實都有啲年輕球員嘅好消息我哋收到嘅。咁就係我哋球會其實都已經即係已經有一個年輕球員嘅收購啦。咁都仲有另一個就係當時都已經接近簽入嘅階段。咁當然我哋仲有一個轉會消息，其實傳聞都好勁，就係狼隊嗰方面嘅攻擊球員杜森啦。咁呢一個球員其實佢喺英超嘅經驗都好豐富嘅。咁究竟最後會唔會成事咧？咁按住我哋錄音之前嘅情況，咁其實就傾緊，仲傾緊啦。咁希望最後都呢個交易都成事啦。咁始終呢個球員都幫到我哋嘅。咁另外都有啲球員都係傾緊，咁未話有一個落實嘅。咁就好似講翻球隊消息裏面嘅前鋒大樓啦。咁呢啲嘅球員咧，咁其實佢都有佢哋嘅把握能力。咁看住我哋而家現時我哋嘅情況，呢個緊一定要講嘅就係我哋嘅功力有，但係入唔到波。
尤其係河倫呢個球員呢個低沉度真係非常之，咁佢都非常之飄忽。其實佢真正今年嘅入球數字其實真係唔多，佢比舒一斯喺季中嗰段時間嘅表現更加差嘅。咁呢一樣嘢究竟導致佢下屆會唔會有機會都係會俾人摟走，即係唔係我哋嘅正選啦，甚至係我哋會唔會有其他球員去頂替呢？咁年輕球員我都有講啦，奧比馬田呢個其實係喺比較後段嘅時間都球會冇乜人用嘅時候，咁佢都有上陣過。咁其實亦都睇到佢嘅質素啊，甚至係咩咁可惜嘅就係個入球。佢話始終年紀細啦，咁下屆先18歲，咁今年依家都係17歲啫，咁其實都仲有好多個發揮空間。咁我相信嚟緊呢個球季嚟講啦，咁球員呢邊我暫時就講到咁多先。咁我都講下管理層。咁其實由尖尖就覺得確定咗會接受我哋呢個球季開始，咁佢都做咗唔少嘅改動，佢哋有啲管理層咁大部分管理層屬喺度嘅。咁除咗阿 Dennis 之後啦，咁 Dennis 就中途離任啦，咁佢哋就覺得佢唔適合，咁所以再之前就俾咁大筆錢去引用佢翻嚟啦，咁好可惜啦，去到最後都係引入埋阿莫尼之後，咁佢都係覺得算啦，我都係走啦。咁當時呢個位就懸空咗，咁後尾就已經話嚟緊都會有個新嘅體育總監議程嘅。咁而家我頭先所講之前有講嘅一啲嘅年輕球員咧，即係嗰啲受講嘅受球咧，咁其實就係已經係另一個新嘅管理層咧，係負責緊呢樣嘢嘅。咁我都希望因為其實今季嚟講，其實我係需要讚賞下 Sir 佔佢呢個團隊揾一啲年輕球員，好似希雲同埋奧比馬田嚟到曼聯嘅。咁呢一樣嘢其實我係比較欣賞嘅。咁因為始終我哋球會其中一個歷史其實就係年輕球員嘅培訓。咁當然啦，我哋而家現時都有啲球員文奴加納祖，咁但係其實坦白講，佢哋都有機會係會係一段時間，即係當球會可能有一段時間真係有需要買走佢哋嘅，即係時候就會可能買走佢哋。咁但係亦都要我想講講一樣嘢，就係年輕球員應有嘅態度。咁其實今屆嚟講咧，咁我特別可能都要講講加納祖。咁其實去到即係去到都已經季尾，咁其實加納祖係佔保率，甚至係好多球迷都覺得，即係或者好多報道都覺得佢嚟緊下屆都好可能有機會被放走嘅。咁其實季中都係有機會走，但係可惜係最後咁咧，都嗰啲報價嗰啲問題咁所以就唔成事。咁其實我坦白講，呢一個球員其實今屆即係尤其佢可能大家都留意到佢其實由白字打比，甚至係都唔止一次咧，其實都係成為新聞人物㗎。咁呢個天球員咁，其實佢係咪繼承咗可能大哥 C 羅嘅作風咧？咁引致到佢即係變咗，即係佢哋成日都我哋嗰個年少氣盛。咁其實佢都唔止一次年少氣盛。咁慕尼會唔會喺甚至係球會喺嚟緊呢個季尾啦，預買啲表演賽之後，好好咁着手嘅時候，會唔會將佢喺打緊一啲表演賽嘅時候，都係會將佢放走咧？去再進入一啲即係其中一啲資金去再買多啲球員咁樣去即係比較廉價啲嘅去
填補翻我哋嘅實力咧，咁相信咧都會係來季嘅一啲好啦。咁當然啦，咁呢個以後其實主要都係總結，即係總結翻今個球季。咁唔想講咁多未來，咁講將來嘅片咧，咁之後再講啦，之後再錄音。咁兩個領隊，咁其實我哋仲有一個代任領隊，咁曾經即係我哋嘅雲鹿，就係當時佢哋都幫過阿雲鹿都幫過我哋三場嘅比賽，咁嗰陣時嘅成績都尚可嘅，咁就係最後阿摩連，因為佢本身有自己嘅團隊，咁最後就佢之後阿雲鹿之後離任啦。就成為咗之後所謂嘅斯特城嘅主帥，咁好可惜㗎，啲係最後降班收場啦。咁其實呢三個嚟講，你覺得即係我哋球迷亦都可能他就因為個本身有佢嘅理念咧，運用佢嘅運用球員嘅時候，未必係將我哋嘅。即係我哋可以完全去將我哋球員無論心態好定係點樣，咁季初即係初初嗰幾個嚟講，咁就到最後實際都係比較差，就比較飄忽咁啊！最後球會都決定冇用佢，咁然之後就幾場咧就阿雲鹿接手啦。雲鹿嗰3場嚟講，其實我哋都係贏波嘅，咁相信其實。我哋本身攞到分，其中一啲攞到分數，其實都係嗰段時間攞到嘅。咁真係可惜，就因為我哋換方啦，我哋話新教練團嘅一啲可能戰術啊，甚至係本身有個團隊嘅關係，咁所以就冇辦法只係。成為我哋繼續成為我哋嘅教練團之一啦。咁當時嘅其他教練團其實都會係嗰段時間離任，喺阿摩連上任嘅時候已經係之前咧已經陸續離任㗎啦。咁到阿摩連嚟講，咁其實阿摩連咧，咁你話佢堅持佢嘅3中堅呢個新嘅陣式係佢呢個在任呢段時間啦，尤其係個季尾咯。咁其實我又係都其實都好多直播我都有睇，即係或者係重溫翻啦。就算睇我都重溫翻啲賽事。咁其實猶他克格所引領嘅打法，即係可能逼搶控球啊呢啲咧。咁其實今屆嚟講，尤其係去到阿摩連呢個新領隊出現即係帶領嘅時候咧，咁其實係有進步嘅。當然嘅呢個球，咁其實呢樣嘢係成個球隊進，即係其中一個係有啲進步。咁但係好可惜嘅就係我哋把握好多嘢都好多嘅機會都把握唔到，甚至造就唔到入波。咁當然呢個3中堅嘅陣式，呢個打3號位呢個陣式咧，咁其實現役嘅球員其實未必完全承認得到。咁阿摩連自己都知嘅，咁但係佢都盡可能去後尾都有做一啲微調。咁你都見到有啲有可能有一啲嘅比賽咁佢發現即係發揮得好，咁亦都有一啲時候發揮得唔好。咁今季呢個成績，咁其實其中一啲咁我唔能夠完全歸咎晒阿摩連。咁始終我哋現役嘅球員，甚至係一啲比較新嘅球員，咁經驗咧就有，咁但係未必話完全可以發揮到。咁其實有一個球員今屆其實都由過往俾人鬧到廢氣，到今季無論他搞啦，定係雲鹿啦，定係阿摩連在任咧，咁其實都發揮得好唔錯嘅。咁就係前隊長麥加亞，咁其實佢係喺無論歐霸或者一啲嘅聯賽，其實佢都有幫我哋
即係即係可以話夠價啦。咁真係算係佢算係由本身貴咗，可能話佢都要畀人買㗎啦。咁到最後佢球季尾，咁佢都好有貨，好有貨，好有貨，真係即係可能佢算係隔陣中嚟講比較有貨。咁當然我哋嘅本來隊長，其實我哋心裏面想贏波啊，想發揮得好嘅嗰種貨都見到嘅。咁啲係今屆少有，即係無論係即係我講今屆講就實成個成績真係會好失望。咁下屆點樣真係睇管理層、教練同埋我哋有幾多筆值仲可以去投放喺轉會市場嗰度。咁當然其實依家都有講話，其實大家即係佢哋預咗會輸出嘅時候都預咗呢個筆值，其實就預咗係冇歐洲賽。咁大家都睇得即係我諗團隊即係甚至係水戰嘅都明白呢個球季其實真係個艱難嘅球季。整體其實個球員嘅發揮真係，即係講有部分球員係可以話係值得講。巴沙拉利係其中一個係真係值得一讚嘅球員。咁其中一個啦，蘇亞士亦都其中一個，後尾要讚啦，因為佢真係後尾佢表現得好啦。咁其實迪尼斯都好嘅，咁不過後尾都因為啲傷咁冇上陣，都唔係話間歇到上陣，間歇嘅時間上陣啦。即係都其實真係到最後真係諗唔到有啲咩再可以，即係呢個總結再講咁，即係夠去到都尾聲啦，唔知過到有尾聲啦。咁真係對於我就即係講對成個球季失望，但係寄望下一個球季我哋喺呢個咁面對住呢個咁沉重嘅現實之後，點樣喺下個球季好好準備，好好去調整好心態，定至下個球季而且準備之後講可能有啲球迷唔認同啊，但係我係講無論曼聯依家點樣，最後佢個績點樣，咁我都係繼續支持曼聯嘅。我就係咁講，就美國祝福曼聯，係多謝大家收睇收睇。你咁可能會做多啲將來嘅關於我哋下個球季嘅錄音。多謝大家收睇收睇，下次再見，拜拜。